我想變成媽媽的手機。哇！今日歡歡睇咗一架好犀利嘅玩具車啊！媽媽，你睇下。但係媽媽一直淨係睇手機，根本冇聽到歡歡講嘅嘢。咦，仲喺度撩鼻屎添！電視進入廣告嘅時候，媽媽佢就睇電話。電視進入節目嘅時候，媽媽就睇電視。BB 喊嘅時候，媽媽就睇 BB。手機、電視、BB。手機、電視、BB。到底幾時先至會睇到我嘅積木車啊？哼！既然係咁，咁媽媽佢講乜嘢，咁我都話唔知。喂，歡歡，唔知。咦？點解我淨係叫你個名，你都要答唔知啊？唔知就係唔知。哦，咁你唔想食蛋糕咯喎？唔知，但我想食。歡歡食蛋糕嘅時候，媽媽都係一直喺度睇手機。之後歡歡佢攞隻手打咗媽媽部手機一下。哇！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歡歡話：媽媽日日都淨係睇電話，都冇睇過嘅玩具車。咁你都唔可以打媽媽部手機㗎，你要好好咁同媽媽講㗎嘛。我有叫你睇㗎。哼，我冇聽到喎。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喎。好嬲啊！好嬲啊！可唔可以叫媽媽大聲聲醜八怪啊？梗係唔可以啦！過咗唔係好耐，都攞住啲紙箱喺度整嘢喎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你喺度做啲咩啊？我喺度做緊一個城市啊！呢個城市唔可以用手機。哦，點解啊？因為如果你用手機嘅話，就會俾啲電到變成一個小漢堡包咁。好彩我問咗先啫。仲有呢個國家唔可以用 BB 手機電視。咦？點解啊？我先唔要話俾你聽點解啊！呢個係國家機密。我好討厭你。媽媽將小 BB 抱翻上床，放低手機，關咗電視。好啦，而家咁樣我可以入你嘅國家未啊？媽媽比歡歡心裏邊想嘅更中意歡歡。歡歡聽咗之後眼淚滴咗落嚟，但係佢唔想俾媽媽見到。第二日，歡歡到幼稚園上學嘅時候，放學之前，老師講咗一本故事書，叫做長大以後。老師問小朋友大個之後想做啲乜嘢啊？有小朋友話：我想做一個消防員，因為我爸爸係一個消防員。另一個小朋友就話：我大個要做新娘，因為咁樣可以着好多靚嘅衫。另外一個小朋友就話：我想做一個便便超人，因為中意一直講便。輪到歡歡嘅時候，佢話：我想變成媽媽嘅手機。但係人又點可以變成手機嘅呢？老師問歡歡點解想變成手機？因為媽媽一直淨係睇手機，所以我就想變成手機。如果媽媽一直睇電視，我就變成電視；如果媽媽一直睇 BB， 咁我就變成 BB。其實我咩都唔想做啊！淨係想媽媽望住我。媽媽要打掃，要煮飯，媽媽好辛苦。我唔想媽媽要難過，但係媽媽都唔睇我，好似我唔見咗都冇關係咁。我唔中意咁樣嘅媽媽，我唔要媽媽討厭我，所以我想變成媽媽嘅手機。呢個時候，媽媽啱啱嚟到幼稚園接歡歡放學。以後媽媽陪歡歡嘅時候唔會用手機，唔會睇電視，仲有歡歡可以同媽媽一齊去照顧小 BB。
歡歡乜都冇講，淨係回答仲有。媽媽要同你講對唔住，其實媽媽一路都好鍾意歡歡，你一定要知道㗎。歡歡聽咗之後，淨係回答媽媽。呢個故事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